你老公講嘢。你以為佢叫我講嘢？ Yeah。老公到邊度啦？你講，你熟啊嘛，我路痴。好快到Whisky Peak 啦，最尾一個啦。哦，即係過咗呢一度，咁我哋就開始翻去羅省啦，到羅省啦。No，到羅省就入去加州咪到羅省。去到加州，嚟到羅省，所以我叫你講就係咁咯。我點識講嘅？呢個係就邊界啊？邊界哦 ，baseline 你話呢個 Nevada 同加州分開。哦，好多人嚟呢度買六合彩。呢個六合彩係一個加州個六合彩，有時納稅嘅人啊有嚟呢度買。買加州個六合彩，即係 Nevada 個人就嚟到呢一度就買加州個六合彩。如果佢要加州六合彩喺呢度買，最近啦。如果中咗，呢度佢可最近就能買呢度啦。起一個賭城、賭場。冇咁平。冇咁平，咁啊揾人投資。我仲有個退休好過。搬嚟拉斯維加斯住，日日啊 gamble。得㗎，好熱嘅。唔係啊，日日去gamble咁啊，抽心，都氹。抽籤，抽籤。咁跟住你就長期租喺嗰度㗎。我長期租你一個 room， 一年第一個月幾多錢？每一間賭場至一個月。咁你又唔使煮食。好啦，真係差唔多啦，再多幾分鐘到。呢度係呢間賭場叫咩名？ Buffalo。誒唔係到 Terrible 先咩？老公 Terrible Buffalo 啊！ Terrible 之後隔幾多個？5分鐘、3分鐘？我呢個係未到嗰個邊界啊！呢度到邊度 ？Terrible。呢度唔係呢個 Buffalo 啊！ Buffalo 唔喺第一間咩？即係喺加州你嗰邊係 Buffalo 嘛？係咯。呢個係 Terrible 嘛？但係嗰間 Whisky Peak 邊度睇唔到啊？右邊啊嘛。左邊啊？左邊係 Buffalo 同埋 Terrible 啊。右邊係一個 Whisky Peak 啦。啱啦 ，Prim 啊。呢度係嗰個加州咯。Whisky Peak 啊，右邊咯。好似個 castle 咁咯。而家閂晒啦，冇人開呢度啦。入邊咁中心都冇人。你羅省嚟拉斯維加斯再近係呢個啦。即係以前啲人坐巴士，而家嚟到邊度？巴士啊，如果巴士而家去到邊度啊？俾佢錢玩添。唔係而家巴士送到去邊度？冇啦，冇巴士載啦。好耐冇坐巴士。你幾老啊？太老。Forever 21你我啊！而家好耐冇坐啫，你唔我係 Forever 你真係 21。Buffalo，跟住就你喺邊度？呢邊？左邊。左手邊？耶呢邊？耶有麥當勞嗰度？耶。咁呢邊咧，老公 ？Terrible？ No Whisky Peak。而家過呢邊係個加利啦，加利福尼亞。翻去咖喱啦。做乜做咖喱？嗱，右邊又寫啦 ，Welcome to California 啦。前日嚟就 Welcome to 呢度啊， Nevada 呢度係佢係叫係 San Bernardino County 啊。老公右手邊呢度好閃爍爍，好似嗰個Solar。叫做 Solar，就喺呢度啦，呢邊。所以咧，你遠遠望落去咧，開頭好似我記得 Covid 嗰陣時我哋嚟，我覺得好似係海咁。
數好啦。其實佢係好大一片嘅，寫得叫咩？太陽能 ，solar 係太陽能。就會喺呢度，所以你睇到兩個好光呢度呢，但係佢哋就裝咗好多太陽能喺度，可以發電嘅。以前係冇㗎，不過唔知幾多年到咯，之前太耐啦，唔記得咗。得啦，10幾年啦。有冇10幾年啊？好似冇10幾年喎。睇唔到哈，嚟嗰陣時睇得清楚啲，而家喺度可能影得唔係好清楚睇到。我諗住喺右手邊會易影啲，試下走近啲，可能都會睇得到。其實話好近，其實走都走咗好耐。我呢度喺會不錯啊，一個 checkpoint 啊。呢度會唔會睇得清楚啲？都係睇唔到啊，嗰邊都有啦。但係影好似影唔到。影唔到得好清楚，話睇到一片好似海咁，其實嗰度全部都係嗰啲裝咗啲太陽能嗰啲嘢，但係睇唔到。咁樣影可能影唔到好清楚，可能如果拉大起嚟可能睇到。好啦，咁就再到嗰個探熱針嗰陣時候，叫做咩啊？係啊，嗰個熱度針。thermometer。